好啦，歡迎翻到嚟兵器廠街嘅第148集，咁啊同大家快回顧一下兩日前我哋歐聯咧面對住燕豪芬嘅嗰一場首回合嘅比賽，7-1啦，打破咗呢個歐洲賽咧其中一個嘅紀錄啊，就係能夠可以作客攻入對方7球以外呢個比數亦都係非常之嘅懸殊噶。咁喺我哋自己隊史裏邊啦，亦都係啦。其中一場咧非常之經典嘅戰役，即係緊隨幾場7-0嘅賽事，咁大部分咧都係主場出擊，咁但係能夠作客入到7球波咧，我相信對於亞仙奴嚟講，亦都係破紀錄嘅。唯一嘅一個失波，咁自己都覺得有少少值得斟酌嘅位，就係帕提嗰一下嘅動作，縱使係有啲大嘅，咁但係本身佢自己亦都係失咗平衡嘅情況底下咧，其實有啲連帶嘅動作係困到對方盧克迪莊嘅啫。咁所以喺歐洲賽大家都清楚嗰個嚴謹嘅程度啦，令到呢一球波今日俾燕豪芬叫做攞翻少少嘅面子，咁但係都係無傷大雅噶。咁啊，正式開始呢一集啦，咁記得繼續 subscribe 啦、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嘅頻道俾身邊嘅朋友。縱使我哋出片嘅密度咧比起以往係稍為遲咗，咁我哋希望都能夠可以盡快 pick up 翻同廠維咧更新得快少少。呢集正式開始。咁首先啦，7個入波咧都係 open play 嘅情況嚟嘅，完全冇任何嘅死球入波啦。咁而且去到攻入第5球之後咧，我哋先出現第一個嘅角球。咁燕豪芬甚至乎獲得角球嘅時間啦，比我哋仲要早啲。咁但係咧呢一場波究竟係咪又真係睇得咁好啦？我只能夠講燕豪芬本身整體嗰個戰術嘅取態啦，同埋防守嘅力度的確咧係非常之唔喺個 standard 度嘅。喺歐戰上面能夠可以睇得咁輕鬆，我估亞視都始料不及。特別係我哋連續2場啦喺聯賽都唔能夠攞得任何嘅入球情況底下咧，呢一場波突然之間一個大爆發，或多或少咧都係因為得益於對手嘅戰術取態噶。就咁睇翻咧，其實你見燕豪芬咧都唔係話去打一個 low block 啦，甚至乎打多個後衛啦，願意同我哋去對攻，但對方嘅攻勢咧，坦白講又唔係話非常之嘅銳利，俾到好大嘅壓力俾我哋啦。咁結果其實亞視咧基本上多次咧係能夠強行突破，甚至乎係帶波推進一段時間再起腳都仲可以。你見奧隊啊、因華利尼等等咧都可以有一啲咁樣嘅推進，甚至乎咧係形成到一啲嘅威脅。咁呢啲喺英超嘅賽場上面，我相信唔會點見到嚟緊對曼聯、對車仔，縱使佢哋各有一啲嘅問題啦，但我都唔覺得呢啲情況咧係會特別多嘅。咁所以你話呢一場波嘅整體格局或者可以參考嘅程度咧，我覺得就唔係太高嘅啫。不過都要讚翻亞視，其實呢一場波打多咗好多 half space 上面嘅配合啦，咁啊多咗球員走去呢啲嘅肋部嘅位置。譬如懷斯啊、托沙啊呢啲都願意係走到嗰啲位咧，係去出波。就算懷斯係左腳啊，你見其實都能夠可以將個波斬到出嚟。咁第一個入球亦都係咁樣形成啦。咁所以喺戰術上面嘅安排，我相信阿迪達亦都係有一啲需要全民皆兵嘅感覺。真係啊，無論你懷斯、閘位、天巴啊、翼鋒嘅因華利尼等等，每個球員你都需要去做翻一啲本身唔係自己嘅工作嘅。你冇諗過懷斯走到去啲 half space 底線嘅位置去出波啦，係嘛？亦都冇諗過，即係可能天巴都會壓到落去個遠處嘅位置去伏兵城下等等呢啲嘅情況。咁所以喺我哋冇咗咁多攻擊手嘅情況底下，亦都係衍生咗我哋今集其中一個 topic 就係阿迪達係咪已經扭盡六壬，或者去用盡佢手底下嘅球員咧？咁呢個喺我哋下半部分咧會再同大家講下噶。咁當然啦，呢場波有好幾位球員值得去講嘅，例如話2位小將英格蘭小朋友啦，可以喺歐聯結合到一個入球出嚟。因華利尼嘅射門亦都非常之果斷啦，接應住呢個史基利啦喺左邊先吸一吸控停個波之後，再壓落底線咧，係出翻個波埋嚟。嗰個嘅節奏咧，亦都係令到對方嘅守衛唔能夠可以即刻嚟到反應啊！咁亦都俾因華利尼攝到中間12碼點嘅附近。咁呢啲亦都係需要睇到翼鋒經常壓入嚟禁區裏邊嘅起腳咯。咁呢樣嘢亦都可能得益於本身因華利尼亦都係一個攻擊中場嘅角色啦。咁所以我哋今屆成日都講，喂，中場球員入波唔多喎，係嘛？即係你帕提懷斯都唔係多啦，帕提多咗嘅3球。咁奧隊都去到呢一場波先梅開二度啫。咁聯賽本身都對曼城同埋有一個12碼之外咧，都冇咩入波噶啦。歐聯有嘅，希望啦，即係因華利尼都憑借住呢啲嘅情況咧，再次顯現出身價，即係一球波千里走單騎，一路由中圈一路去到呢個禁區頂，甚至起埋腳咧，考驗對方嘅門將都仲有添。咁所以即係史基利都要講下啦，小心佢本身早2次2個黃牌，一次打咗啦，上次啊真係紅牌趕出場啦。今次你都爭啲瀨嘢，嗰個波其實都唔到嘅。咁但係亦都唔忘記咗自己啱啱先攞完個黃牌，又嚟一次咁樣嘅出腳咧，結果令到阿迪達真係好驚。
大家留意到阿迪達好敏感嘅呢一排，對於紅牌換second yellow card 嘅情況咧，導致打少一人咧，咁佢都係非常之謹慎，30零分鐘咧就換走咗佢啦。咁奧迪加特亦都要講下啦，即係終於喺呢場波2入球1個助攻，嗰個助攻靚嘅，俾卡費奧利嘅傳送，咁但係亦都得益於其實當時諾芬嘅嗰個防守嘅力度啦，都打散晒噶啦，咁亦都非常之漂亮啦。個入波卡費奧利嘅finishing 亦都係非常之好啦，咁樣樣。希望奧隊咧，即係縱使佢即係近排嘅狀態都係被批評得好緊要啦，咁但係我哋就係靠佢噶啦，攻擊線上面嘅組織者。哪怕你話佢得拖沓少少，又或者有啲進攻上面嘅節奏係冇拿捏得咁好啦，近排咁但係始終你仲有咩人用啊？喺呢一刻，即係講翻啦，呢一場波可以參考價值唔係好多啦。翻到去下個禮拜星期3，我相信亦都可以俾到唔少嘅球員去做輪換嘅。畢竟我哋嚟緊連續2場對住曼聯同車仔，咁個聯賽雖然都真係大家都明噶啦，唔係有咁大嘅機會啦，咁但係都需要更多嘅球員咧係去輪換揾翻啲嘅狀態之餘喺英超都唔能夠完全去放棄嘅。當然，我覺得對住曼聯，我哋不嬲都覺得難打，咁當然都係贏波啦。可唔可以即係再下一城？咁啊，追近翻少少利物浦咧，咁呢個真係唔敢講。咁另外就歐聯啦，亦有機會我哋係會對馬德里士嘅球隊噶啦，無論係馬體會或者皇馬都好啦。咁暫時皇馬領先緊1球波嘅。咁你問對於邊一隊我哋會想撞多啲咧？咁即係一定要揀嘅，可能我會揀皇馬咯，因為始終皇馬整體個反擊係好強，咁但係佢個防守係咪真係咁穩陣咧？而家都要用小將係嘛？咁但係你對馬體會呢啲球員，你唔小心俾佢搏冧咗一球之後咧，你2個回合能唔能夠咬得翻佢一粒，都真係成問題。咁所以真係要2選1。2個，一個最強嘅盾，一個最強嘅矛，咁可能對皇馬會稍為好啲嘅，睇下球迷有啲咩睇法啦。至於咧回歸英超賽場啦，我哋上一集咧都仲講緊，如果咧可以追翻近同利物浦，我哋打少一場波過3分嘅話咧，就可以同對手咧拉翻去5分嘅距離啦。咁但係咧過呢2場波輸俾韋斯咸啦，和咗森林之後咧，連失5分嘅情況之下，眨下間去到叫做對手踢咗28輪嘅比賽，我哋已經輸到咧10分噶啦。我哋仍然係踢少1場嘅。數一數翻咧，其實近代上邊競爭榜首呢個位置咧，最後階段要咁樣連輸3場嘅對手咧，都真係好難見到嘅。而一啲關於呢2場波嘅新聞啦，當中我自己覺得幾有花生味嘅就係紐勞啦，喺排陣裏邊咧，咁啲人就問佢，喂，點解踢開5後衛，點解今場踢4後衛啊？即係韋斯咸贏阿仙奴都係5個後衛啊，咁樣。咁但係紐勞咧就講話，佢哋都冇前鋒，點解要出5個後衛咧？除咗係見到咧紐勞嗰個嘅串嘴，都係好無奈去接受嘅。咁其實作為亞迷咧，都只能夠咧去到苦笑嘅啫。因為雖然對方咧係即係嘗試去串一串我哋啦，咁但係其實呢個都係一個事實嚟，亦都係咧好多對手已經知道咧我哋而家嘅弱點喺邊度噶啦。咁咧，臨去到睇翻呢2場英超嘅之前啦，都可以講一講咧，就係嚟緊我哋阿仙奴下一季波衫。咁當中咧，我哋2位主持咧都幾中意咧呢件咧第2作客嘅波衫嘅。咁啊，一個經典嘅配色啦，白色底啦，棗紅色嘅顏色，咁再加埋有啲暗花嘅設計。咁啊，2位主持咧都幾中意咧呢件第2作客嘅波衫，用個白色嘅底色啦，加埋少少棗紅色同埋金色邊啦，就官方就話致敬翻咧07至09年我哋嗰套波衫，咁再加埋咧白色嘅暗花圖案咧，相當之係經典得嚟咧，又係好突出嘅 Polo shirt 嗰個嘅領啦。咁啊，睇下會唔會各位球迷咧都會入手呢一件咧咁值得收藏嘅波衫。咁呢2場波咧，其中一個共通點，大家見到嘅就係2場波都係冇入球啦。咁諗起咧，我哋今屆其實都未出現過呢一個嘅情況噶，至少喺英超嘅賽場裏邊啦。咁我哋睇翻2場波嘅射門嘅數據啦，20射2次嘅中籠對住韋斯咸，對住森林咧13次嘅射門，亦都只係得1次嘅中籠嘅啫。咁即係話喺2場波裏邊，超過30下嘅起腳咧，只係得3下係命中到對方嘅門框嘅啫。咁即係話啱啱紐勞嘅說法啦，某個程度上咧都唔係話充滿敵意嘅，而係真係反映到個事實出嚟，就係我哋阿仙奴咧似乎冇咗一堆嘅進攻球員之後，面對住門框咧，甚至乎你真係要射正籠去製造到啲威脅出嚟咧，都係非常之困難嘅。如果大家有印象咧，呢一場波奧迪加特喺對住森林嘅賽事啊，喺下半場有一腳嘅射門啦，咁嗰腳波咧辛真高係處一個越位嘅位置，咁啊導致到佢嘅射門咧就變得無效啦。咁但係其實嗰下反而咧已經成為咗喺呢一場波咧面對住森林裏邊比較上有一啲印象嘅射門啦。咁當然呢一下亦都唔俾官方咧係歸納為呢一個有效嘅射門啦。咁所以咧其實
呢一兩場波，縱使對住森林嘅呢場比賽，我覺得整體嘅發揮咧都係比之前嗰啲3場嘅賽事咧係要有啲嘅改善。咁但係咧整體有嘅 highlight 咧就真係又唔係咁多嘅啫。咁我先講一下啦，其實點解我哋去到今季發生咁多個問題嘅時候，一路大家好似都覺得又唔係好大件事啦，又過到關啦。咁去到而家進攻嘅手段似乎係好多方面都失靈喎。進攻我哋今屆不嬲都講 Open Play 嘅表現咧就唔係咁理想噶啦。好多嘅賽事坦白講，如果唔係一啲嘅死球能夠可以早開到紀錄，又或者憑住呢一啲嘅 tactics 咧去攞到啲嘅優勢嘅情況底下，扣減翻呢啲嘅分數，我相信而家我哋嘅排名咧未必能夠可以留喺第2位嘅。啱啱所講過啦，一堆嘅進攻球員受傷之前咧，其實係咪真係代表我哋嘅表現好好 so called 嘅 full team 又係咪真係打出個表現出嚟咧？我就咁望屈指可數，值得佢談論嘅比賽真係唔多。可能你話對住曼城嗰場嘅賽事算係其中一場，可能歐聯對住士砵亭嘅賽事都算係其中一場。咁但係其餘嘅大部分嘅賽事咧，話喺個進攻層面上面咧，似乎唔特別睇到好多好有效嘅推進嘅。簡單啲講，而家阿仙奴嘅進攻，我覺得比較上咧係呆滯得嚟，亦都係冇咩辦法。整體嘅速率咧係偏慢嘅，係睇住嚟打。咁除咗對方話咩打5個後衛啊，又企得比較後啲啦，打 low block 啦之外咧，其實我哋本身去打啲嘅 1-2 嘗試去拆散對方嘅防線咧，都好少嘅。即係如果我哋以前成日話雲加年代咧，佢好多嘅一啲 one touch 嘅足球啊，相對係比較華麗，但係又唔實際嘅情況底下咧，咁似乎而家嚟到阿迪達咧。呢一套嘅 tactics 咧就過分地嘅實際，太過貼地啦。咁結果令到我哋嘅進攻其實就係有個框喺度，但係個框永遠就係圍住我哋成日所講嘅 U 字型進攻。結果左邊分右邊拉到落邊線，一係就出，一係就回翻俾中間或者自己壓到入禁區。但係整體去打穿對方嗰個防守咧，其實真係唔係咁多。咁如果近季賴以成功嘅右手邊嘅麥洛啦，奧隊。Ben White 同埋沙卡仔斷咗2個啦，奧隊嘅狀態亦都係喺近呢2-3場波被詬病得好緊要啦，甚至乎唔少人咧攞啲嘅數據出嚟去批評佢。咁呢一集我哋就唔去追呢個位先。咁但係咧就咁睇落去，阿仙奴似乎我都幾大膽可以講嘅就係我唔覺得喺嚟緊呢2個月個進攻上面會有太大嘅變化。我希望阿仙奴能夠叫做每一場波當拆彈咁去打啦，即係我嘅睇法，唔會突然之間有啲咩可以改善到，即係能夠打起2個新仔進攻上面有阿旺啦，有恩華利尼啦，有呢一個嘅史基利都有啲嘅進攻上面嘅提升嘅。咁除此之外咧，其實我覺得奧隊美連奴當半個中鋒啦，咁僅此而已，史達寧都半棄用噶啦，其實大家都清楚，只會係有好多呢啲嘅場面俾到大家睇到咯。希望至少你贏唔到波，都唔好咁快失波先，令到場波更加難打。咁呢個係我哋其中一個 point 去講啦。第2樣嘢，失波方面啦，對住森林我哋冇失波啦，咁對方俾到威脅，坦白講亦都唔多嘅。對住韋斯咸就係嗰一下嘅失波，唔想去歸咎究竟係懷斯、沙列巴定係點樣嘅責任啦，亦都係一個連帶嘅關係嚟嘅。能夠可以俾對方殺出重圍，運俾沙卡俾到保雲，再交翻落去俾佢閘位斬翻出嚟迎頂。咁呢一個進攻嘅套路係非常之簡單啦，即係我哋今屆都唔係話未試過，即係你話哥頓對住我哋嗰場波斬俾呢個嘅伊薩克嘅頭槌啦，亦都俾阿舒利亞形容為一個好90年代典型嘅入球方式。咁去到呢一場，當然我又唔係覺得保雲頂得好靚嘅，其實亦都係咁啱攝到嗰個位，咁啊衝頂成功。咁亦都係我哋自己防守上面間歇性嘅唔集中啦。今屆其實沙列巴好間歇都會有呢個情況嘅。其實呢一場對住森林咧，下半場又係有一下明刀明槍交俾對方嘅，因為結果俾對方帶到入去嘅時候咧，好彩自己能夠可以包抄成功解到圍嘅啫。咁但係咧，似乎呢啲一時三刻嘅唔集中喺今屆阿仙奴咧，叫做喺英超失波最少嘅球隊咧，但係其實佔有嘅百分比咧都係頗高嘅。咁即係話，其實我哋係咪真係經常被拆散我哋嘅防線，或者係有一啲好淋漓盡致嘅進攻，令到我哋真係要俯首稱臣咧？其實唔多。咁反而更加多係我哋自己一時三刻嘅唔集中，又或者一啲嘅 mistake 咧，係令到我哋出現咗一啲咁尷尬嘅局面，而我哋嘅進攻手段亦都唔能夠係好快彌補到呢樣嘢嘅時候，咁結果我哋又出現咗好多場輸1球啊，又或者追逐全場追唔到啊，射門啊空有一個控球或者係起腳，咁但係又唔中籠等等呢個情況啦。
咁所以似乎對波咁講落去，進攻防守都各有一啲嘅問題喎。咁 Plan B 變成 Plan A， 我估對住韋斯咸賽事啦，因為建基於對李成嗰場波，我哋叫做打得都有一啲後手出到嚟啦，咁所以將 Plan B 變成咗個正選11人啦。咁美連奴呢兩場波就話俾你聽啦，都打得幾辛苦嘅，打得辛苦之外，亦都冇後手咯。咁即係話我哋下半場能夠可以提供到嘅進攻咧，或者叫做個變化就唔係咁多啦。咁呢一個位置咧，我交俾 Alex 喺下半部分咧，會講多少少一啲我哋嘅閘位啊，或者後備入替嘅球員係點樣啦。咁但係似乎咧，阿仙奴而家用呢套嘅打法，對方更加清楚做到啲咩攻勢出嚟。正如紐奴咁樣講，你擺4個後衛又好，3個中堅韋斯咸都好，你要對付一個美連奴咧，其實相當之容易嘅。佢就係一個擺到明就係搶點同埋後上入楔嘅球員，咁佢嘅身位又或者佢搶點嘅時機咧係拿捏得好準成嘅。咁但係佢只要擺多一碌大杉又或者2個中堅係睇住你咧，基本上令到你冇啖好食。美連奴其實亦都打下咧，變翻自己本身嗰種嘅打法，就係出翻嚟迎波咯，拉後翻出嚟做波咯，起碼印翻1-2腳啊，令到個攻勢可以繼續推進落去。咁但係個 box 就係冇咗人咯。咁所以大家會留意到，除非係一啲死球直接嘅威脅之外咧，其實美連奴真係能夠可以衝頂形成到一啲嘅射門嘅機會咧，反而喺呢兩場波咧係少咗嘅。你對比起之前嘅後備入替，大家成日覺得個定位模糊啊，存在感唔高啊，咁但係起碼佢都會出身嚟咧，都有一啲嘅射門，一啲嘅頭槌，大家都記得嘅。無論喺禁區頂會有啲施射添啦，會有一啲衝頂嘅機會啦，或者係揾到一啲空間可以去衝刺啦等等。咁但係咧，打翻中鋒嘅位置嘅時候，的確唔係佢自己最耍家嘅嘢，個掙扎位就多咗咯。咁的確佢已經俾盡你，亦都冇嘢可以 blame 到佢嘅，因為好老實講，你叫佢28歲仔都未打過中鋒呢個位置，咁你可以喺呢個 moment 變到啲咩出嚟？對李成其實已經變出咗彩虹啦嗰下，咁之後嗰兩場波其實亦都係帶翻個事實俾大家，呢個 Plan B 似乎都係好無奈地變成 Plan A， 但係令到我哋更加冇辦法去改變到更加多嘢。咁呢個亦都係美連奴打中鋒上面嘅表現，我覺得係一個好平實發揮咯，亦都係監粗推落去。你唔係安東尼奧啲由右閘踢中場踢翼鋒可以打到上中鋒呢啲咁勵志嘅故事，唔係個個都做到噶嘛。即係你諗下安東尼奧打咗幾多個位置，去到而家34歲都仲係韋斯咸嘅當家正選嘅射手，呢一種能夠多功能性，去到之後成個球員嘅發展啦，去到後期啦，就真正嘅成為咗個中鋒之外，咁好可惜地啦，即係好遺憾佢因為受咗重傷啦、車禍啦，咁冇得打啦。咁但係呢啲嘅 case 咧，的而且確咧係少之又少。咁所以暫時就咁睇啦，冇辦法噶啦。你能夠揾到 Plan C 咩？冇 Plan C 噶啦。史達寧你又唔會用噶啦。咁真係要用到奧耶迪積或者卡比亞咁兩位小將都係後備嘅。咁但係咪真係會有啲咩提供到咧？可以試嘅。咁但係大家要承受嗰個結果咧，又唔好到時出咗佢哋又覺得有啲咩問題啦。仲有一個 point 啦，阿黃啦，因華利尼復出之後咧，好老實。靠嘅都係喺佢右手邊一個咁成熟嘅表現啦，攞波推進喺右邊壓落中間去嘗試突破，或者推多幾下之後拉到一啲嘅球員過嚟嘅注意力咧，可以俾到隊友向前繼續做個攻勢落去嘅。我覺得以17歲嘅佢，某程度上咧都唔比沙卡要差噶啦，個成熟嘅程度，拐左拐右又點樣個速率上面嘅變化，令到對方嘅守衛跟唔切，嘗試壓埋落底線出波呢啲都有嘅。咁當然暫時就咁睇咧，佢嘅打法就會係咁樣。我唔希望咁快成型啦。咁但至少喺嚟緊，譬如對曼聯、對車仔或者歐聯呢兩場賽事咧，我覺得都係要佢擔大旗噶啦。咁好希望即係錫住去用啦。咁但係下半場都起碼都要踢到可能70分鐘咁先俾史達寧換入嚟，我又唔特別覺得呢兩場波佢踢得特別差，咁但係亦都係一個小將會出現嘅問題咯，即係開始俾對手洞悉到佢嘅打法係點樣啦，知道你開始正式喺呢個位踢右翼，每一場波有足夠嘅上陣嘅時間時候，對方亦都真係會當係一回事咯，亦都會有一個比較針對性嘅部署去對住你，咁佢嘅發揮自然係會受到掣肘，亦都會開始咧出現呢個問題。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其實坦白講，佢對森林呢場波亦都唔差嘅，起碼喺嗰條進攻嘅鏈線上面，我覺得佢冇掉到鏈啦，或者叫書面語咁講啦。喺右手邊嘅推進連結同埋能夠令到個進攻繼續推進到落去咧，其實佢有嘅。咁只不過就係嗰句咯，我哋阿仙奴唔能夠創造到太多好有效嘅射門，好多都係好隔靴搔癢，又或者根本射唔中籠。咁呢啲就並非一個小將可以承受到嘅咁多責任啦。咁呢個就係暫時呢兩場波嘅一個進攻防守上面嘅少少總結啦。咁
咁啱啱阿 Van 都有提到咧，喺閘位上邊咧，我哋可能呢兩場波見到嘅嘢比較多咁啊，所以都會界開呢一 part 咧出嚟講。都諗翻起，其實可能幾個月前咧就不停喺度諗阿 Ben 威又傷，卡拉特利又傷，新增高又傷，Tommy 仔又傷咁啊，好似我哋都冇乜閘啊，可以去到出到出嚟。咁但係而家喺我哋咧前鋒4位大將受傷嘅情況之下，反而啲閘位有幾齊腳喎。除咗 Tommy 仔就即係做完手術收嗰啲之外啦，咁譬如咧呢兩場波咧都有一踢嘅新增高咧，咁就係啦。咁兩場都係後備入替嘅。但係換到出嚟咧就唔係踢一個左閘嘅位置，咁啊對住韋斯咸場波就換入咗迪勤懷斯啦，森林咧就換入咗佐真奴，兩個嘅調動咧都係直接咧換走個中場而踢翻佢個位置嘅，左8同埋6號位都有啦，咁甚至對住森林場波咧，咁亦都係殺到上嚟，有一下就越咗位啦，就回傳翻俾奧迪加特嘅射波，咁亦都係唔會停留喺個左閘嘅位置上，而係叫做我哋成日講下佢。當初加盟嚟，除咗踢左閘啊，好想踢中場啊，喺曼城踢唔到中場，所以走啊嘅情況之下，終於嚟到阿仙奴咧可以踢一個中場。咁但係就喺我哋呢個咁水深火熱嘅時刻咧，就嚟到幫手頂起個中場啦。咁我相信其實而家我哋個閘位咧個人選係比較多嘅，咁啊達 Sir 都多啲選擇，譬如見到喺個中場上面想純粹去到推翻嗰個嘅組織力，提高翻，譬如點解韋斯咸唔一定要出佢收咗迪勤懷斯，因為我哋已經落後咗啦，喺對面咧縮晒後邊手，我哋圍住嚟攻嘅情況之下咧，咁就出新增高咧喺後邊去到做一個組織咧，都係無可厚非嘅。佢係一個喺中場裏邊技術啊傳波都係好好嘅一個球員。咁而第二場對住森林嘅比賽咧，另一個嘅戰術調動就係由泰亞尼啦半場入替卡拉秀里，咁啊最主要其實都係因為卡拉秀里對住對面嘅夏神奧道爾咧，就因為半場唔夠就已經食咗張黃牌嘅情況之下，咁啊都要收走啦，因為其實都好驚呢啲嘅情況。主要係頭3分鐘嘅時間就已經食咗張黃牌啦，咁所以咧，即係達 Sir 都好驚呢啲情況，就係再爆一爆我哋今年又打少個人又攞紅牌嘅情況之下咧，咁就不如唔好搏啦，提早即係呢個情況你換新增高啦，防守更加差嘅情況之下，你咁都唔會用佢，咁啊不如就即係擺翻個純正嘅左閘，亦都速度上可以嘗試制衡一下咧黑神奧道爾嘅，亦都係泰亞尼啦，呢兩場波亦都係有個機會咧去到上陣，咁亦都係寄望啦，會唔會喺美連奴喺中鋒嘅位置情況之下咧，泰亞尼會唔會多啲嘅落底嘅傳中啦？咁啊，譬如我哋都記得佢仲喺我哋正選啊嗰一季裏邊咧，好多係斬俾奧巴美揚啊、納卡錫迪嗰啲嘅傳中咧，佢個數字係幾高嘅。咁雖然個落點成功率唔算太高，咁但係都偶有一啲嘅助攻啦，同埋都叫做係我哋起碼喺左邊同托沙嘅配合之下咧，佢係可以做到咧落底去到傳中嗰個。咁但係其實佢個位置亦都係唔係傳統嘅一個左閘啦，亦都係企翻嚟中場啊，比較靈活咧去到調動嘅。咁呢個位就會唔會就係泰亞尼都喺呢個嘅空間嘅裏邊？而家我哋叫做係已經咁難入波，喺唔想失波嘅情況之下咧，會唔會泰亞尼都可以揾到喺貢獻出嚟一啲防守嘅價值啦？咁至於 Ben 威方面咧，咁啊最終咧又翻嚟比賽嘅名單裏邊啦，呢兩場波都係後備啦，踢過5個零分鐘咁樣嘅時間，咁啊狀態都叫做還好啦。希望但係就肯定就喺個右閘位置上邊咧，佢就最熟悉，咁就最熟悉同埋最能夠提供到一啲嘅戰力啊，係俾到球隊嘅。因為其實講翻天巴呢個位就叫做頂咗咁耐嘅裏邊咧，我哋都見到就係其實去到今場波先開始有一啲嘅助攻啊、疊馬式冚上嚟啊，咁甚至可能企位仲前過阿旺啊去到接應啦。咁但係其實我即係覺得就 Ben 威，譬如呢兩季睇佢就第一啦入到波先啦，第二就係佢喺一啲後上嘅助攻啊、插入啊個位置嘅速度亦都係幾好嘅。咁啊叫做佢嘅復出會唔會可以同我哋右閘暫時嘅正選啦阿旺呢個年青人咧可以多啲嘅配合，亦都係令到啱啱講就阿旺咧俾人睇死嘅情況之下，就係你冇得傳波嘛。如果你多個 Ben 威喺裏邊嘅，本身仲有奧迪加特呢個嘅右路，即係之前啊沙加仔個嘅鐵三角就係俾沙加仔點解可以咁多嘅選擇，就係第一佢自己技術好，第二佢有選擇去到交波，咁令到對方都係冇咁容易去到守嘅，即係叫做都起見咧 Ben 威重新翻入佢正選嘅裏邊。咁但係天巴啦呢段時間其實都係一個好均衡、平均好好嘅一個嘅選擇啦。咁叫做咧，其實都啱啱我自己有講到咧一個暗喻嘅意思，就係其實我哋左閘咧有一個攻守平衡嘅球員咧，真係未有喺度嘅。咁啊講到卡塞奧里
新增高呢啲都係防守爭啲。咁泰亞尼就係防守好好，但係進攻爭啲。咁會唔會喺史基利又叫做紅牌啦？停賽情況之下啦，加上都係經驗未足，會唔會天巴同 Ben 威就係我哋而家正選雙閘嘅一個嘅答案？咁再配合翻遲啲，我哋攻擊手出翻嚟嘅時候，可以喺後段咧再衝一衝，穩固翻聯賽咧第2名呢個嘅位置。咁至於最後啦，其實我哋嚟緊咧都仲有3場波之後咧，先去到另一個休息嘅檔期嘅。咁啊，分別就係對住曼聯啦、燕豪芬嘅第2輪嘅賽事啦。咁最後就係車仔嘅比賽。咁其實呢3場波咧，尤其是曼聯啦同車仔而家嘅狀態真係差到一個點噶啦，即係叫做係近呢幾年最差噶啦。咁呢6分咧，其實我哋都需要去到咬得住，先可以繼續咧阻止森林嘅截擊。好，咁今集咧就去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或者 IG post story 嘅時候咧 check 埋我哋兵工廠街呢個嘅 account， 兵器廠街。check 埋我哋咧兵器廠街嘅 account， 咁我哋就會見到你嘅收藏噶啦。